喂喂，hello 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系2020年4月10日啊，咁今日讲边个咧？嗱，少有啊吓，我会赞佢嘅时候，即系呢个 Over My Dead Body 杨岳桥。咁咩事呢？佢又走出嚟讲，就话呢个公民党议员呢，嗱呢个议字呢应该就系计划緊嘅意思啦。咁就计划緊捐出自己嘅薪酬俾呢个黄色经济圈，呢个4月9号星岛嘅新闻啊。咁我唔知即係捐几多啦，捐几耐啦，以及用咩形式捐啦，以及捐俾边间啦。但都系好欢迎呢样嘢嘅，即系以身作则，但开风气未为先啊！咁有啲嗰啲建制派嗰啲喺度讲乜嘢啊？嗱，我哋要一齐减薪啊，共度时间啊，各样。你见林郑嗰啲咧，咪减咗薪一成嘅，查实啊，佢加完人工再减啫，冇减过。咁但系跟住咧，佢同嗰班局长嗰啲啊，都捐咗啊，唔系捐啊，系捐啊，捐咗一个月嘅人工俾公益金噶嘛。即系点讲呢？好唔顶唔掉咯！你减薪就减薪啦，你之前唔好加啦。公务员事务局话加你啊，你一定知噶嘛，你揿停佢啊嘛。呢啲咁嘅风头火势，人哋讲紧啊系冇几个月嘅人工噶，人哋国家嗰啲总理啊捐亲啊都几个月嘅，同埋人哋啊唔止捐添，仲有停薪嘅，与民共度时间嘅。例如呢个印度总理啊，佢又同啲部长级嘅议员啊，全年系全年减薪三成。即系学阿何柱国阿郭柱可话头，你跟人咪算咯，系咪先？做乜人哋减三成，你净系减一成呢？印度啊，系减完三成人工之外啊，即系阿莫迪再将减完嗰啲人工咧，就捐出去添嘅。咁冇嘅，其实即系捐薪三成啦。林郑月娥咧就十二分之一，十二分之一即系几多 percent 啊？即系8.3%。距离人哋三成呢，人哋多你四倍，即系人哋减薪嘅幅度多你四倍。新加坡呢，佢嗰个减薪方案呢，首先二月底嘅时候就减薪一个月，喎係一个月啦吓。然后3月26日就追加嘅，总共减薪三个月，四分之一咯，即系人哋又系 25%。你唔系乱嚟嘅，条数到底点嚟先？点解系三成？点解系三个月？咁因为你嗰个成个疫情啊，你讲紧嘅系应该都会搞成至少三个月啊嘛，咁所以唔系无的放矢嘅。既然嗰三个月嘅时候啊要共度时间，你就共度三个月噶嘛，咁所以佢就咁捐一个月算咩意思呢？咁我唔好揾啲太过劲嘅同佢比啦，咁我攞啲轻强啲嘅同佢比，例如马来西亚呢，佢就两个月，即係1/6，16.7%， 咁都高佢一倍。Anyway， 咁跟住啊，原来呢泛民派最近有新名㗎喎，呢个文汇报啊，咁就叫佢哋做泛部派啊，咁即係点啊，文等于部啊，可以咁样改人名都得㗎。咁你建制派不如叫禁制派啦，差唔多啫嘛。其实冇㗎噃，我请啲机械人入去投票咪得囉。咁文汇报讲乜呢？佢就话同样系支取公帑做薪金嘅呢个泛民啊，就话唔会减薪，以免呢啲钱返到去库房。如果真系要减啊，都唔系减俾你，就会将嗰啲钱呢就用喺黄色经济圈。咁文汇报就批评泛民，就话啦，即系呢班泛民呢要求人哋减薪、辞职等等，自己呢就唔愿意同选民共度时间，双重标准咁话。喂，唔系，如果林郑捐啲钱出嚟，然之后咧捐俾黄色经济圈呢，无人欢迎喎 ，sorry。咁至于辞职方面呢，人哋唔使辞职㗎喎，人哋选上去㗎嘛。咁所以啊，要佢哋辞职嘅时候都系选民令佢哋辞职啦。但係讲緊你上面嗰啲啊，嗰啲一隻二隻嗰啲唔系由人民选出嚟㗎嘛。咁所以要求你辞职系因为人民唔能够令你辞职㗎嘛。个机制都唔同，所以系冇双重标准呢个问题嘅。至于你话共度时间，捐钱俾黄色经济圈的确系共度时间啦。你话全体市民都艰难喎，你班友仔平时仲领唔够啊？平时啊，有人做你保护伞噶嘛，仲想领埋我哋嗰笔，冇病啊！哇，大佬家下，你嗰班友走嚟双重标准咁執法，又度人哋啲台，又搞人哋四季常餐，又喺度巡查人哋阿渣哥，仲要好有组织噶喎嗰啲。即系你嗰啲蓝锥虫嗰啲咧，就经常去滋扰噶喎，系竟然会滋扰人做生意，都唔知咩嚟嘅。嗰班友仔红卫兵在世啊，即系香港竟然可以有啲咁嘅人，你又见到97之后啊，涌咗啲咩人过嚟，嗰啲人系受到啲咩教育嘅？
个思想入面装住啲乜嘢嘅。装住啲乜嘢啊，成个脑都阿蒙尼亚囉。哇，真係岂有此理。嗱，唔好话我成日话呢个关键一直，即係佢有好嘢我都会赞。个问题只不过呢，你喺度讲有险可守各样呢，我完全见唔到囉。咁但係啊，你攞返佢以前讲嗰啲嘢走返嚟今时今日喺度系咁播，咁又唔系几好嘅。即係因为佢以前都唔知道而家可以咁样样㗎嘛，系咪先。咁都系嗰句啦，你睇佢之后会做啲乜。不过呢，佢话点样啊，暂时嘅方向系捐出大约一成嘅薪金。系咪每个月捐先，咁捐够12个月啊，咁都 OK。如果唔系嘅话，其实呢救人如救火啊，你直接依家捐咗一个月出去咁咪算咯。咁不过有个记者嘅提问呢就令人啼笑皆非嘅。佢喺度嗰啲叫乜嘢啊，嗰啲叫质疑啊。哇，我觉得佢真系乱 Q 咁嚟㗎喎。嗰名左报嘅记者啊就喺度讲。话乜嘢啊？点解你净系一黄色经济圈啊？全港市民都受紧苦喎。呢个第一个问题。第二个问题就系呢，点解要用公帑啲钱啊？咁杨岳桥嘅回应就系话，啲钱我哋㗎嘛，俾咗我哋嘅薪水嚟㗎大佬。加下免费攞嚟㗎，都要开会都要投票。有乜话公唔公帑啫。好笑啦，即係原来啊，你啲建制派禁制派啊，攞完啲钱之后要买杯雪糕都要问过你啊，佢哋会唔会啊，唔会啊嘛。咁你合约有冇写明啊，俾完啲钱人之后啊，一定要人哋点使㗎，冇㗎嘛，系咪啊。好笑啊，真係。定还是第时佢真係会黐线到呢，写张合同跟住捐俾你啊，唔系捐 ,sorry。即係俾咗你嗰啲钱啊，規定你要点用咁搞笑㗎。因为咁囉，你唔好出现金囉。出乜嘢啊，出福建帮麻雀会啲钱囉，好冇。即係嗰啲现金券啊，福建帮现金券。啊，议员薪金就用福建帮现金券找数。麻雀馆嗰啲啊，得唔得㗎？都戆框框㗎真係。最搞笑都系呢个问题。佢话乜嘢啊，啲钱俾咗你就系你㗎啦。哇，啲钱俾咗我唔系我系边个㗎。哇，真系。即係可以鑑粗嚟到咁嘅款㗎喎。所以呢，杨岳桥嘅回应就係乜嘢呀，吓真係 O 嘴㗎喎。但係后面嗰句唔得啦，即係太过文雅。杨岳桥讲嘅係乜嘢呀，佢话对唔住，我唔係好明你个逻辑。查实呢，佢哋嗰个逻辑啊，就唔知係咪狗急跳墙啦。个逻辑就係话佢一个崩都唔想俾你囉。同埋啊，如果真係要俾你嘅时候啊，就好想你益返佢哋嗰啲嘢囉。咩叫益返佢哋嗰啲嘢啊，即係可能叫你帮衬多啲三中商啊，即係三联、中华同埋商务，买多啲中资搞嘅嗰啲货品，支持下啲国货，即係又系雷炮嗰套囉。雷炮嗰度系咩啊，我要晒。乜都要啊呢班友啊，肥到乜都着唔落，都仲要贪埋你最后嗰笔啊。呢啲叫乜嘢啊，四个字，贪得无厌。咁但係你话呢，捐啲薪金出嚟啊，俾呢个黄色经济圈系以咩形式呢，咁呢点我又想考究嘅。其实我觉得而家黄色经济圈最重要嘅呢，就系、是、设立多啲嗰啲叫平台啊，即係你最好系可以有一啲共享经济嘅软件啊，各样啊，等多啲人加入。其实都系抄人嘅，就冇乜特别。人哋嗰啲咩 Foodpanda 啊，支付宝啊，电子支付啊，嗰堆嘢咋嘛。只不过呢，你抄完之后呢，由少做起，即係唔好话多啊，必定有嗰个盈利喺度嘅。即係人哋生存到嘅时候啊，例如 Foodpanda 咁样，咁你拆账少啲唔紧要㗎，你有个稳定嘅现金流，有足够多人嘅时候慢慢就会起㗎啦。係初头难挨啲嘅啫，任何嘢都係有个 threshold 嘅，有个门槛嘅，慢慢做咁解嘅啫。你只要个平台整起啦，有啲饭券啊，有啲二维码啊，有啲电子支付券啊，其实咩都抄足人。反而我觉得呢，市场上系缺少呢啲嘢嘅。又或者即係就算有啊，佢都唔得 integrate 囉。咩叫唔得 integrate 呢，你有呢嚿软件啦，咁其实你仲要宣传啦，仲要拉拢啦，仲要与人方便啦，仲要有个 credibility 啦，好多嘢要一条龙咁样去搞嘅。咁所以其实你係要整咗个合作社出嚟先，每一个人就做一 part。亦可以话系自制紧一个叫做公民社会，简单讲就系令佢更加有组织。但有组织之余呢，系小型地咁样百花齐放嘅。因为如果太过百花齐放嘅时候呢，就会太乱。但如果太集中嘅时候呢，又会有垄断嘅情况出现。咁结果呢，可能好似星火咁，一嘢咁就俾人冻结咗，咁唔好受报啊，真系。咁有啲人啊，可能会批评呢样嘢系乜嘢啊？即係选举近啊，佢做政治 show 啫。喂，呢啲政治 show 我唔怕做喎、啊、老实讲。即係唔怕做多啲㗎喎。因为人哋都肯做嘢啦，你嘈乜嘢啫，係咪先。
所以有人肯做嘢，我都系鼓励嘅，同埋抱一个宽容嘅态度去对待嘅。咁但系咧，我都有兴趣知道多少少咁解嘅啫。即系如果佢可以提高更加多嘅资讯咧，咁大家了解多啲，咁有边啲好处咧？一来就系人哋可以跟住你做啊嘛，咁一就变二，二就变四，大家跟住做都有个方向咁解啊嘛。咁同时间都有个安心，就唔系话啲乜。咁我觉得呢啲建设性嘅嘢呢，即係大家都系宽容啲对待啦。如果唔系好似近日啊，好多成日喺度讲话乜嘢龙门嗰啲喺度食咩人血馒头啊，又话馒头浆嗰啲，呢班友都未做过生意，都唔知做生意艰难啊，真系。你其实要个黄色经济圈嘅生态圈啊，做得好嘅时候呢，你一定要百花齐放嘅。就等于一个生物圈入面呢，你嗰个生物多样性个 diversity,biodiversity 得阔嘅时候呢，咁先至容易承受外嚟嘅冲击嘅。咁同埋你见到啊，即係政府做嘢可以咁嘅，即係佢唔封关搞到你鸡毛鸭血嘅时候，如果唔系民间可以互相支持互相帮助嘅话，今时今日死鬼咗好耐啦。即係佢仲叫你唔戴口罩喎、啊、初初。如果啊全人类都唔戴口罩，你咪见到外国咩款囉，活生生嘅一个例证。所以你冇得靠佢㗎，唯有靠返自己，然后每间商铺互相合作，多啲唔同嘅平台喺度做个共享经济圈，等啲资源可以周流。其实腾愣呱呱愣腾嘅，因为一个经济圈入面佢哋都会有互相讨论嘅空间㗎嘛。咁结果其实变相出现咗一个叫做监察圈，同时间都系嗰句啦，敌人反对嘅我一定要赞成，查实都系抄桥咋嘛，人走查梁振英教你嘅。咁仲有就系以前嗰啲乜嘢国货运动抵制日货，咁佢做得其实佢嗰啲招数 work 㗎嘛，如果唔系人哋都唔会咁驚啦。所以我成日都觉得，你唔好同佢讲打讲杀啦，讲钱㗎嘛算㗎啦。合情合理合法，一个崩都唔好俾佢。好啦，今日讲到呢度。